一隻醫生蝦。我平時主要幫啲魚睇病，捉啲寄生蟲出嚟。但係最近越嚟越多魚病咗，而且病得好奇怪。為咗揾出原因，我去咗好多地方。原來人類排放咗好多污水落大海，令到啲魚有皮膚病，仲有好多魚網俾人掉落海，有啲魚俾魚網纏住，連我嘅蝦鉗都剪唔開。我仲發現大海有好多加裝加落，佢哋會變成碎片，啲魚互相食物，令到啲魚好肚痛。原來所有嘢都係人類搞出嚟，我根本就醫唔到佢哋，到時成個大海都會病晒，咁就真係要